今日嘅助詞係囉，第一聲調囉，依然係根據兩位老師嘅論文。我哋先睇個例子。都唔知呢啲咩規矩嚟嘅？你話我聽，邊個落命令放瘟疫嘅？上頭咯。頂！呢度邊個落命令放瘟疫？上頭咯，即係上頭落命令。佢呢度咧就呢個囉就表示係好顯而易見，唔使解釋嘅，你應該明白嘅。上頭囉啊，你應該知道嘅咁嘅意思。再睇多一個例子。你嗰隻遠軍表妹發現咗呢個事實未？咩事實？咩婆娘啊？咩事實啊？你係婆娘，即係你係女人咯。呢個係表示呢個事實應該知道嘅，即係好顯而易見嘅。而且個個都即係仲隱含個個都知嘅。再睇一個例子。費事同你講，費事講咪唔好講咯，點解要打鑊啫？呢度費事講咪唔好講咯，即係話你唔想麻煩唔想講，咁就唔好講咯。咁呢度咧就有啲無奈啊、不滿啊咁勉強啊咁嘅語氣係嘛？點解要打我啫？即係點解要打我一或啫？係嘛？你唔講就唔好講，冇必要打我啊嘛，咁嘅意思。再睇一個例子。你家陣未死啊嘛？都係唔係話個第福咯？但係咪講唔多嚟猜翻蛋先，財生得仔人4塊半，有龜左手啦。你家陣未死啊嘛？即係你未死，得閒咪畫過第福咯。即係你使咩咁大驚小怪啫？你都未死，得閒再畫過咪得咯。咁呢度就係好淡然、好漠然，即係唔在乎嘅語氣。呢個就係囉嘅用法。我哋做一個總結，佢係首先用於即係標記顯而易見，唔需要質疑或者唔需要解釋嘅事實。譬如講你係女人，或者名牌。咁咧第二個咧就係表達對呢個命題嘅消極態度，即係譬如講你唔想講就唔好講咯。而且佢經常同呢個咪搭配嘅，咪咩咯就得閒咪畫個第二幅咯。咁呢個就係表示一個不滿啊、無奈啊、漠然嘅啲態度。總結嚟講咧，就係表示一個大家都知道嘅事實，而且對呢個事實或者命題持一個消極嘅態度。呢個就係囉嘅用法。